睇車啊！係啊，啱啊！呢啲路啊，係。就係啲橋嘅路啊嘛，行到最終嘅轉右。你頭先佢話轉左定？轉咗左啦，然後一路直行，跟住條路，然後就去到個車個尾嗰度上，啲車上唔到，你就屈上去個村路啊嘛。係啊，呢啲路啊，你一記你個記憶就一記上山路，有條村，你又唔記得呢度，咪係咯，所以你咪依靠你自己嘅記憶咪錯咯。你淨係最尾諗嘅你自己係最尾嗰個記憶，唔好懷疑自己啊！懷疑下自己咯。係啊，呢啲路都記得。好似之前有一段依度上㗎，其實依度應該依度上㗎，我記得。依度直行㗎。嚇？依度可能過咗對面㗎啦，不過唔緊要啊，跟你試下開埋傻佬嗰度啊！我開緊。傻佬有條線應該喺嗰度上㗎，嗰次都係跟線嘅。而家呢個位，呢個位可能唔係達到我想去嗰個，可能去咗對面，去咗對面嘅應該係。你過嚟睇下，而家呢個位，呢個位置嘅話咧，我哋直掹埋啲，我哋直行掹埋啲唔係掹開啲，再掹。我哋直行應該係去到呢度，跟住咧唔知點樣上呢個位，呢度有條路。佢係咪呢個位啊？佢係咪呢個？佢條線係咪呢條線啊？佢係呢條線啊，都係呢條線啊！即係前面係咪都係前面？即係頭先話封嗰路嗰度咯，我要行自己個先知係咪行緊。不過我哋就算去，係咪先？佢又指住後邊方向喎，唔啱喎。係㗎，其實我記得喺嗰邊嘅，過去睇一睇啊。不過嗰度有一段我諗要5分鐘㗎嗰度，因為我認得嗰間屋啊嘛。Google 又話嗰邊，其實就係嘅，但係就去咗對面。咁如果我哋去咗對面咧，就兜翻轉頭先去到嗰間屋啦。去咗對面，因為嗰度已經係過咗㗎啦嘛間屋，過咗間屋先去到水塘㗎嘛。你明我講咩啫？你都唔細心聽人講嘢嚇？係啦，咁我哋過咗水塘啦嘛。如果頭先依去嗰個就過咗水塘噶啦，去咗水塘係對面噶啦，咁就要 U turn 翻轉頭噶啦。我記得依間屋前少少就上山噶啦。你唔認得呢條路咩？有埲牆，我仲喺度成日咁樣影相。前面車路盡就轉右就上山㗎啦，我記得。記憶冇錯就嚇，係轉右。去到尾應該係要。我都話有架貨車喺度喺條入口嗰度嘅。其實正常嘅頭先係封嗰路嗰個位度過咧。唔係啊，我哋喺度上嘅，我哋喺度上嘅。唔係啊，即係我話。好明顯我哋，